Hello，我係世紀21奇峰物業顧問行嘅 Frankie 啊。咁今日介紹咧就係南望個單位。咁咧而家你哋可以去睇下先。咁去片。咁而家睇呢個咧就係向西南。咁因為呢個單位咧係頂層連天台嚟嘅。咁4房單位嚟嘅，最靚噶啦，樓王嚟噶啦，成個南望。咁實用971尺。咁呢度就向西南啦，向翻慈山寺嗰邊啦。咁你睇下個景幾靚。咁呢度入去啦，就係主人房。咁佢本身咧就係2間房嚟嘅，咁佢打通咗，變咗1間房，咁又變相咗咧，連埋個套廁。咁我哋再望一望個客廳啦，咁咪長廳設計啦。我哋再望其他，咁有另一間客房啦，2間客房啦。因為佢本身嘅即係4房嚟嘅，咁有2間房打通咗。咁我哋可以睇埋廚房，咁都企理嘅。咁度仲有個客廁啦，天台點樣去嘅咧？就係呢個位啦，有暗門上樓梯，咁我上去望下啦。咁個天台都企理嘅。咁今日因為落緊雨啦，咁就唔行出去啦。咁個天台裏面咧都有燈啊、電啊、去水位啊、入嚟嘅水位嘅，咁可以隨便望下個景觀都係向翻西南。咁今日就到此為止，咁有咩就隨時再搵我啦。